上去中山租房嘅話呢，一定唔好錯過呢一間。樓下呢就係萬象匯，有直通巴電話去過啦，同埋有好多嘢食啦，又可以睇戲啦。係咪？你睇下呢一間屋，全新裝修喎，冇話租出去啦，業主自己都冇住過嘅，做咗個入伙儀式咧。睇下廚房，全部三件套，加埋一個雙開門嘅雪櫃。睇下全屋定制，呢一個梳化咧電動嘅，咁呢度有遙控啦，哇舒服，係真係 OK 嘅。咁電視櫃咧做好啦，同埋你睇下，當你做咗呢啲，佢就封咗露台嘅，同埋你睇下美的嘅洗衣機，好乾淨企理。我哋再去睇下佢啲房間，睇下呢張床。所有嘢全部係全新嘅，廳咧就係中央冷氣，跟住房間咧就係呢啲分體式嘅，呢度就係另外一間睡房啦，十分之方便，同埋咧全新裝修，第一次租嘅。呢一度咧嗱咁方便，同埋咧食嘅區樓下就係萬象匯咧，介有廣場啦，全中山真係最多嘢食嘅地方。你中唔中意咧？你中意就要嗱私信啦，Suki 帶你過嚟現場睇啦。